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 人，歡迎嚟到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呢個呢就超級噴火龍 Y 嘅特別組合，咁就可以睇睇個封面幾靚嘅嚇，即係 X 噴同 Y 噴喺度。咁啊入邊個內容嘅話呢，就會有15包嘅 M3 中文版，一張嘅超級噴火龍 YEX 嘅特典卡，係啦，收納張卡套、收納盒、鎖匙圈等等嘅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。OK， 咁就開咗之後呢，咁就會見到係咯，超級噴火龍 Y 嘅 promo 卡，跟住就15包嘅 booster， 係啦，15包。繼而就係呢個鎖匙，係啦，鎖匙圈，跟住就係呢個，哇，幾靚喎！呢個卡套，好，跟住呢個，跟住就係卡盒，好，咁我哋就進入呢個開卡包啦。OK，total 15包。咁睇下成績如何啦。OK， 幾靚喎！今次呢個禮盒其實幾靚，我覺得，要嚟裝嘢都唔錯。咁我哋去到最後先再嚟個總結啦。咁第一張 R。睇個運氣如何啦，15包抽中會唔會抽中 SAR 呢？ OK， 暫時未出嘅，係啦。喂，15包開咗差唔多10包喎，應該有冇啊？接近。土地雲，暫時出得一張呢個 R。好，第二張嘅 R 超級寶石海星，哇！最後幾包咯喎，感應能量 ，OK， 好，第一張嘅 AR 冰雪巨龍。最後幾包，睇下增強能量。篤樹，好 SR 嘅寶可平板，第一張 SR 會唔會最後呢包中埋另一張呢？哦，係冇嘅。OK， 我哋就嚟個總結先。好，咁我哋嚟個總結先啦。咁基本上呢15包呢就抽中呢個寶可平板 SR 噶啦，跟住就其餘呢2張嘅 RR 同埋1張嘅冰雪巨龍 AR。咁最後呢就會有一張呢個係啦，超級噴火龍 Y， 可以睇多次，係 OK 幾靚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集嘅呢個超級噴火龍 Y 嘅特別組合嘅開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